嗱，咁啊，都係問你嘅事啦。啊，咁啊，有網友就話啦，好難想像得到咧，你喺呢個時代有咁多出身經歷，係點解會發生咧？同埋用啲咩方法可以識得咁多 e-book 升上琴佢？琴棋珠書畫，回讀錯嘢。咩啊？軍政啊，經歷啊，咁多酒色財氣，咁多方面嘅知識，如果你揾唔到傳人，會唔會覺得有遺憾呢？嗱，首先要講一講咧，就今晚要帶出一個主題咧，就係話，因為我哋年輕嗰時咧，日本仔打完仗，整個香港咧，大家都係窮嘅。嗯。有冇冇有字典學校嘅嗰陣時，一讀咧就讀小學嘅啱啱開學。咁啊，我哋好遲開學，讀嗰啲薄薄齋嘅，咁啊唔夠用噶嘛，又冇有字典讀。而家呢啲話巴閉啦，我讀到四年班先要讀亞咩嘅亞 pen 嗰啲得唔得喎？一幼稚班都生過嚟啦，啲英文。好深啊，好恐怖。好啊，咁啊，點何來咁多學問呢？我哋僆仔全部區隔離阿伯咧，就係國民黨退休嘅高級嘅文官將領。咁啊，教佢睇咩咧？嗱，今晚教埋啲網友上嚟問我，喂，咁你嗰啲少少睇相啊、官人啊，可唔可以教？今晚教你哋啦。咁我知識由邊度嚟咧？阿伯教你睇相。喺呢本嘢度嚟，通勝。包羅萬有個細佬，咁我都買本翻嚟睇相，學做睇相佬吹水啦，做玄學家都得啦嘛。好嘅，最好噶啦。好啦，你話唔黑劍，你揾八大學校嘅校長嚟大學，包括而家專搞教育嘅人，如果佢揦住我本通勝，佢講得贏我咧，就屌你十萬博你一萬，包佢唔撚識睇。誒，佢嗰啲好簡單啫。嗱，你揾你就殘神出嚟搞教育嘅，一成到中華文化大佬，起碼過千年呢個王力。你諗你唔叫啲僆仔睇，猶太人有套塔摩跟住嘅走難，中國人咧任何時間都本通勝嘅係咪啊？生仔娶老婆生日搬屋移床位。啊！洗非法洗頭財衫都有指南噶嘛？嗱、啊，唔得掂教育局，同埋你嗰啲同教育局有關嘅八大校長，你出嚟開我坐喺度同我辯論，哪本通勝？講中華文化，你老母呢啲咩嚟啊？佢話迷信咯。嗱、啊，咁你啲家長話你啲僆仔唔得咧，咁你梗係唔得啦！呢本嘢都唔教佢睇。讀呢個間無厘頭嘅英文，阿姐點睇啊？讀英文不如揾賓妹好撚過啦，等佢出嚟做賓妹嗰個位啊，學英文。賓妹英文夠叻啦，幾撚多？中文你睇唔掂啊，就係千字文你睇曬，都識好多字啦。細佬天地玄黃宇宙洪荒，人之初識曬，你都有記得歷史啦。一路講落去啊，啊！自軒龍至皇帝號三王居上世堂有如號二帝啊！嗱，啲歷史咧就要念落去嘅，大佬。周武王始诛就八百载最长久啊！屌呢啲行万齐晒啊嘛，系咪啊？嗱，我哋僆仔咧就背咩咧？教你诶学少少嘢啦。嗱，啲家长听住啦，成日想啲僆仔成才，真讲言文一定要背熟，细路仔一定要背熟嘅，系咪啊？贫在闹市无人识，远在深深有远亲，我啲咪真讲移民啦，你咪要背熟啦，吓、啊！孔夫子呢条僆仔问到口都哑埋，嗰啲咪要睇啊！喂，人哋个功力啊，阳嗱，你啲人问我天文地理啊，嗰功力啊，阴力阳力啊，连呢个回教力都有啊，细佬，喂大猫，而家我哋同你倾紧偈系第日嚟噶。六點鐘開始是第二天的了，我們呢就習慣呢，哦，傾通宵，人家是爭六個鐘頭的一天，嗱，你是通識了，即是我們現在要這個當聽日的，如果我跟你簽合的話，要寫聽日日子，如果以回教力，伊斯蘭力，伊斯蘭教力，嗱，這個是講伊斯蘭教力的，
啊伊斯蘭教嚟嘅起源，啊、但唔係本本用齊嘅喎，有啲冇喎。嗱、啊，睇相啊，僆仔，嗱，你話想睇相，嗱，係咪齊曬啊？啊，睇相啊，係咪齊曬啊？啊，全部齊曬啊！嗱、啊，睇骨又有，睇筋都有啊！嗱、啊，睇筋睇骨都有，係咪有啊？係啊，睇曬嘅嚇。嗱、啊，你使乜讀幼稚園咧？睇屬於本一富貴啦，係嘛？啊，嗱、啊，逐月睇氣色圖又有啊，睇下你阿媽氣色咁啊，適唔適宜買股票，適唔適宜買馬，望一望先，又有。睇下樹喺度，係咪？難睇㗎。嗱，睇獎又有，嗱獄獎圖又有，啊，嗱咁啊，你啲人問我點解咁多咧？因為有人教我自細，因為讀書唔夠用，咁啊有個伯退休嘅文官喺國防黨大官，啊，喂小朋友，教你睇熟呢本嘢咧，你又掂噶啦，咁咪睇曬咯，睇曬都唔得喎，你仲要教你睇啲秘訣喎，有啲咩秘訣啊？因為你唔知啲咩秘訣啊嘛，係咯，啊。嗱，念一段教人睇相嘅口诀，睇相嘅你自己听或者抄低佢。真特别又改良，世界维新国运昌，件件时兴无与上，进步文明日富强，中华到处开风气，全凭演说及歌章。所以上士串成呢套新书唱。指明部位甚端详，金形色白声清响，木形粗发指如枪，色黑顶平为水上，头尖属火肚大肥黄，虽则系五行齐备，必定为人上，恐怕世间冇钱得共鸣枪，或者生得有好心田无好相，所以相从心生，所以相从心转，改和情长。五官端正乃是聪明相，富翁圆满顶平方。有啲话光头为咗叫富相，咁就嗰啲哪吒和尚餐餐都系银房，牙齐衣食能封口，腾蛇入口必要饿到硬邦邦，瘦长耳大兼神壮。自拍腳踭唔到地，必定少年亡。準頭青燕心尖養，印堂黑影就要買定棺材箱。眉粗折斷兄弟喪，烏雲滿面就要選爹娘。家門有志官非旺，勿參與國小人傷，眼下浮清兒女喪。家門低陷至少都要兩個填房。准头刚硬才升降，倘若一时微采色带浮光，总要指甲光明正得儿女儿养，掌中明亮明润必定贵人长，骨硬甘心荣耀院长，高薪逆马远走他方，自古到额各癌残爹祖丧，三更低陷保先亡，面皮宽厚贫情讲，红金满眼品性坚刚，鼻欲凶落邪目看，此人奸猾必要提防，水星各部乃是孤寒相，目长眉短难忘兄弟帮，眉低压目神无状，必定带埋藤条去跪妻房，红金泛面尽把烟花荡，好茶脂粉必定眼光光，唇红眼细必主邪缘讲，步步得头一定是扭计大王，未言先笑兼邪看，那种就是淫淫妻女舞天妆，行成摆柳好像随风样，此等名为摆尾都没一半是难忘，还有部位几般需要直讲，行完两耳正到天窗，天庭宠物幽灵上，转角变成共恩堂，此系少年部位如丝样，仲有中年眉目两拳当，三更年上随行往，年寿准头讲到在行，地府水星系年老已向，
行埋地國都係晚景韶光。咁多故事，不過乃係言難看。仲有讀書談論講到女嬌娘，婦人第一要益子張夫王，背完掌後一世好風光，口世避完相好不枉，能生貴子可旺財樂，莫話矮婆墮團唔好養，一尾仔多唔怕絕燈香，聲稱適應兩目冇邪望，必是同偕到老，至少都有三代同堂，遲粒一分而一養，二分能叫子成雙，三分三個不是虛言講，遲生半寸必有五個兒郎，即是說女人呢 有半寸心的肚臍呢有五個仔的，起碼怎麼讀啊？肥婆腰窄乃是無疑傷，刑夫未大額頭光，兩拳黑白使雙夫喪，要死兩個老公的，有些女人要拳高眼突就要黑夠三個財郎，即是要嫁三次都黑死，眼老發粗皮肉大行，定然生產有災殃，發短發粗原是受傷，發長到地又怕自藝原諒，面或生粗是人戰傷，倘若不為奴婢亦要當槍，半掌一文叫斷掌，必要過房養育正保得壽元長，見人掩面偷邪看，私情密約任偷香，托腮咬齒耳鬓門邊望，一見男人喜歡他啫，咁就動心腸，喜怒無常將曲唱，行前棒後好梳妝，眼光先言先笑前詞講，但有咁多般形象都係淫娘，腰長口闊偷受想，嗰啲係懶惰唔會把家當，口咬牙根兼逢鼻粒，嗰種一係陰毒叫做咒人王，面感嘴尖聲爛大響，揞住半邊口都嗌得幾條香，唇薄帶青兼逢面黃，嗰啲嗌交時聞格外在行，此露齒喺口疏言語亂講，是非常弄舌見唇槍，此係醫書情理來直講，可以揸埋呢一套去睇偏房，句句是真常要看，勝過麻衣共柳裝，特意傳來挑醒客世上，憑根強薄作曬歌文唱，可以憑書教貌講到睇出佢點樣心腸，嗱呢個教睇人啊，靚仔。嗱，咁你得閒咧就翻睇通勝，咁啊好多嘢，咁你睇啊嘛，大佬，咁你又學嘢，你啲嗱你屋企人咧，咁你又教啲小朋友啊背千字文，背千字文先啦，任之初嗰背熟去，嗱，張天師傅啊都有啊，竹委華傅都有噶，嚇、啊。嗱，書符法叩齒三通，含淨水口向東噴之，嗱都係向東嘅，即係我哋嗰個修持公式咧，都係向東咧就有理由嘅。嗱，咁啊，你哋唔使讀幼稚園啦。如果你個僆仔喺十歲前讀熟呢本嘢咧，明咧，咁誒可以叫神童啦。啊，好難明喎、啊！我而家睇住都唔明喎、啊。嚇、啊！我睇到都唔明喎、啊啊。好啦，咁啊。嗯一陣間繼續休息一陣，好大貓繼續。有咩好書介紹啊？又拎住本書。哦，要嘅，特別要介紹俾啲人睇嘅。通勝咧就要補充少少啦，就話如果中國人唔睇通勝咧，你本身就好難成功嘅，出嚟做事。嗯，要睇通勝先成功。好多人情事物嘅嘢做咁樣，佢係一個世情，你寫封信俾人，你都唔識寫。通勝入邊都教你寫，係嘛？所以我嗰日覆一個網友咧，佢講好多理論啦。我哋世人咧寫近求遠啊嘛，話自己有嘅中國人有啲咩寶貝，有咩成咩你唔知道，成幾千年咁啊個王力，有歷法以來都有噶啦個王力。幾千年一路增減一路累積，以前喺
我相信在幾十年前，個個人屋企都有一本通勝。有，我媽咪嗰代一直有本通勝噶。但佢哋淨係擲日子啫，但佢有好多嘢佢唔識用。有冇人教你嗰部通勝咧？究竟有咩秘笈？真係秘笈啊！但本秘笈嗰度你又唔知。咁好啦，有好多人咧又抄咗一啲。古代啲醫書啊，嗰啲無厘頭咧，而家搭好多假嘢噶。嗯。佢又當秘笈周圍印，有啲又話古書又成，但係好亂龍嘅。你唔識分去真假正正邪，你唔識分，所以都要有啲師承。咁我自細十四八歲，學通勝，搞熟曬，跟住有啲符 fit 啊、八符念咒啊，係點樣呢有啲法骨符點樣用呢又要了解通透。啊，但覺你又覺得佢已經唔夠喎，有啲迷解唔到喎。咁你又要睇道家嘅書啊，跟住學埋佛啦，咁你咪知道佢嘅世間法夠用嘅。但係天文地理學咧，佢通勝係基本咧係唔錯，即係都嗰啲黃道力啊好準嘅。你又睇個面頭有隻牛位度啦，望下隻牛啊。啊！知道那個今年雨水好不好啊？收成好不好啊？那度都有根據。但係補充句喎，蔡伯毅不夠用的佢係識編個練法，祖先留低有個名字。但本身我相信我大膽講句，佢睇唔通部個通勝入邊啲嘢。佢都唔識睇啊！唔識入邊通勝。偏通勝嗰個都唔識睇。唔識，因為佢年年有啲嘢唔改嗰部分，佢唔識嘅。佢每年嗰啲。日子啊，咁佢啊儀記嗰啲，佢就照跟嘅啫。東西入邊好多學問嘅，好多學問。你有個諸國神數，你都唔識用啦。睇到唔知道做咩咯？你又唔知點樣根據啦？因為細個成日貪玩佢冇講啲秘方俾你噶嘛。即係你要有心去學咧，你就去研究咧，你就會知道。